嗨，弟兄姊妹，好嘛？又係我 Peter Ma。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都幾重要嘅一個信息，就係關於雅各同佢嘅天梯嘅大預言。咁講起雅各咧，就好多人都會咁樣講嘅，話佢係騙子啊。但係咧，我就話啦，請勿再中傷雅各為騙子。點解咧？因為神話我喜愛雅各，厭惡以掃，但係基督教咧，大部分嘅人咧就會點啊？卻與神相反啊！神點樣喜悅佢，恨惡雅各呢啲經文咧？喺羅馬書9章13節啦，馬拉基書1章23節係有講嘅啊。Please stop slandering Jacob as a liar, for God said He loved Jacob and hated Esau. Yet you contradict him. These verses were recorded in the book of Romans chapter 9 and also Malachi chapter 1. 係啦，咁係咪啊？整個基督教好多時咧，就無論牧師啊、傳道啊、長老啊、神學院裏面講或者小組裏面啊，討論啊，講到雅各嘅一生嘅時候咧，大部分都咁樣講嘅。佢佢嘅哥啦，正式係趁佢病攞佢命啦，趁佢好口渴嘅時候咧就我俾碗湯你，咁你賣你嘅長子名分俾我啊，咁樣同埋仲有又埋佢老豆啊，話佢係以掃啊，等佢老豆俾咗佢一個最大嘅祝福啊，係咪啊？大部分都咁講。嗱，弟兄姊妹，錯了你咁樣嚟到睇雅各，反而神就調翻轉而且咧之後你都聽到雅各後來遇到發咗個夢，見到個天梯，天梯上面有天使上去下來，咁你知唔知上去下來係咩意思啊？遲下咧你就知道，你知道之後咧你就知道啦。今日咁樣去講雅各咧係中傷佢嘅。有一日咧大家都會上到去天堂見到好多舊約嘅人物有可能雅各行埋嚟你嗰度你話我咧係騙子，我哥又我老豆咁點法我點樣狡猾你可唔可以講俾佢聽啊？我諗到時咧你就面懵懵啦，係咪咁樣因為佢講啦，呢句話我講啦，係咪呢啲完全就係因為咧你同我啦係除咗呢本聖經之外，你冇再睇其他 OTB 所導致所造成嘅。就算係你睇翻本身嘅經文咧，佢本身都已經提醒咗你佢冇到佢阿哥嘅，係咪？雅各係咪真係咗佢阿哥同埋佢阿爸咧？好啦，弟兄姊妹，當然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因為佢阿哥以掃打獵翻嚟之後好口渴，咁跟住發生咗後邊嗰啲事啦，詳細唔講啦。咁其實咧個實情咧就咁樣嘅。第一，你見到以掃為紅豆湯主動放棄長子名分，佢話有咩？但係睇經文睇唔出佢係主動嗱，一陣間咧俾你睇其他 OTB 嘅書，你咪知咯。你要記住，今日我哋所睇嘅呢個66本聖經，只不過係神俾你一個嘅大綱式嘅記錄，俾你知道神從起初到永恆佢要做啲乜嘢佢亦都做咗啲乜嘢，係咪？咁係冇可能一本書就可以記載晒咁多樣嘢噶嘛？啱唔啱啊？所以咧呢個只係一個大綱，既然大綱嘅時候有好多詳細嘅嘢係唔會講嘅，咁你要知就一定要睇埋有關嘅書啦，係咪？一陣間我就會俾你睇啦。好啦，所以咧第一係以掃主動嘅，第二啦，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公平交易嚟噶嘛，係咪？咁一陣間我再分析啦第三啦，雅各既然攞咗長子名分，咁好自然佢就已經係長子啦，而且呢碗湯咧係救咗以掃嗱。如果雅各真係狡猾嘅話咧，又狡猾又蠱惑嘅話咧，佢可以咁我哥你睇渴到就快死啦，等我等下先，我唔好俾佢知道我煲咗啲靚湯先等到佢咧好快死啦到渴都渴死咗嘅時候，咁唔關我事佢渴死噶嘛好啦，咁
我老豆又唔可以話得我噶嘛，邊個都唔可以話得我噶嘛，啱唔啱啊？啊，咁到時佢死咗，咁佢嘅長子名分咪就好自動嘅自動轉賬咯，係咪嚟到我嗰度咯？嗱，但係佢有冇咁樣做咧？大家知道佢係冇咁做，佢真係一個心地善良嘅人，係咪？好啦，反而咧佢就反而真係肯將呢個湯咧俾佢個哥飲咁啊，係咪救咗佢個哥一命啊？咁啊，點解話咧係以掃自己主動嘅將個名分嚟到俾個細佬咧？嗱，你睇下雅撒珥書 Book of Jasher 第27章12節Chapter 27 verse 12 And he said unto his brother, 即係 he said to his brother Jacob, Behold, I shall die this day, and wherefore then do I want the birthright? 咁呢個意思即係話以掃去到阿雅各面前嘅時候，佢心裏邊已經講佢自己咁樣主動同阿雅各講你睇下我就快死啦，今日我仲要呢個嘅長子名分做乜咁樣？咁跟住咧就咁當然啦，雅各正如神喺佢兩兄弟未出世之前阿哥先出但係咧雅各細佬咧就捉實佢嘅腳，係咪？所以叫抓住啊嘛，係咪？咁點解咧？因為佢好想，哎呀，我做咗大仔咪好啦，我就能夠得到長子名分同埋呢個嘅長子所得嘅福啦。換言之，即係話雅各係一個好羨慕屬靈福氣嘅人，啱唔啱啊？所以咧佢就有咁嘅反應啦。佢阿哥咁樣主動嚟到同佢咁講，咁佢好自然就話啦。Jacob acted wisely with Esau in this matter, and Esau sold his birthright to Jacob, for it was so brought about by the Lord. 你既然話你願意嚟到賣俾我，好啦，咁我咪即刻嚟到問你咯，你係咪真係肯賣俾我啊？你肯賣俾我嘅話咧，咁你而家咧就要點樣嚟到答應我咁樣係咪？咁所以呢叫 act wisely 咁解，即係話把握準嘅機會，就唔係話狡猾。唔係話狡猾，咁因為佢一個羨慕長子名分，一個唔羨慕啊嘛。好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羨慕嘅梗係會乘機拿住呢個機會啦。好啊，你話肯賣俾我啊，咁好啦，我俾碗湯你飲啦，係咪？好啦，咁呢一切咧都係主嘅計劃喺背後嚟到安排嘅，咁係咪？所以咧係與人無尤，亦都唔能夠怨天，唔能夠怨邊個喎。咁跟住咧，雅撒珥書繼續講So Esau despised his birthright. For this reason was Esau's name called Edom, on account of the red pottage which Jacob gave him for his birthright. And Jacob became the elder, and Esau was brought down from his dignity. 咁好自然噶啦，係咪？雅撒珥書就話啦，因為呢個緣故咧，所以咧以掃咧就叫紅啦。嗱。你知道以掃咧出世嘅時候咧你根據聖經你都有記得噶啦，佢都話佢全身都紅啊嘛，係嘛，同埋好多毛啊嘛。雅各咧就調轉啊嘛，全身滑捋捋噶嘛，好靚仔噶嘛，好斯文噶嘛。咁點解又叫佢紅咧？因為紅豆湯係紅噶嘛。仲有一樣你知唔知道以掃其實就係邊一個民族嘅祖先啊？就係阿拉伯人啊，或者叫沙地阿拉伯人啊。沙地阿拉伯，我當然冇去過嗰度啦，有好多人去過嗰度，影咗嗰啲嘅周圍環境嘅相翻嚟咧，發覺嗰啲嘅泥土山好多都係紅色嘅，咁真係好得意啦，好奇怪係咪？咁而佢哋嘅始祖就係以掃啦，係咪？咁而以掃就由今日開始咧，佢本來係長子就變咗做咩細仔，雅各本來係細仔。而家就變咗做咩大佬好啦，咁呢個係公平交易，啱唔啱雅各冇佢阿哥，佢阿哥亦都知道係佢自己願意嘅，咁所以點解要咁樣中傷到雅各話你真係狡猾啦，你咁樣攞紅豆湯你換咗你阿哥嘅長子名分，喂！你咁樣講係你唔公義唔公平噶啦，咁希望咧以後基督教唔好再有人再咁樣去搞，再咁樣去講啦。
我話你會話好啊，就算係咁公平交易之下產生咗呢個結果，但係你又點樣解釋佢向佢老豆走嚟扮佢嘅哥咁唔係呃咩？創世記27章12至13咁我括住寫住係佢阿媽逼佢順從。倘若我父親摸着我，雅各話若必以我為欺哄人的，我就招咒詛，不得祝福。好啊，咁佢阿媽點講啊？他母親對他說：我兒，你招的咒詛歸到我身上，你只管聽我話，去把羊羔給我拿來，咁跟住咧就叫佢咧就披上咧嗰啲羊皮啦，係嘛？好啦，所以咧佢係被逼取代以掃，你要得到佢父親嘅祝福。嗱，喺希連書嗰度呢個另一本書希連書，咁咧就嗰度話啦 ，He 即係 Esau said, Now I know why his name is named Jacob. Behold, he had supplanted 留意呢個字係 supplanted me these 2 times. He took away my birthright, and now he had taken away my blessings. 他說：現在我明白了，為什麼他的名字叫雅各。你看，他2次取代我，先是奪走了我的長子名分，現在又奪走了我的祝福。嗱，弟兄姊妹，你有冇留意啊？喺希連書裏面咧，雅各以掃唔係話他2次欺騙我，佢係話佢2次取代我，就算佢好唔高興，雅各好似用啲手段咁講，但係都唔係佢啊，係咪？咁而且去到佢父親面前，佢父親都有啲疑惑點解把聲就係細仔但係摸落去咧個身咧就係大仔咁幾咁得意咧咁佢咧硬係咧就分唔清，咁分唔清嘅時候咧就算啦咁因為佢太中意食野味啦趁我而家未死，快啲食咗佢先啦咁樣好啦，咁即係話喺嗰刻間，其實佢老豆以撒都可以去分到出嚟噶嘛？喂，你係咪我噶？你係細噶係嘛？你唔係大噶係嘛？點解你即係把聲唔同嘅，唔似以掃嘅係咪啊？佢可以唔好啦，我唔食住，等大嘅翻嚟先咁樣，但係佢冇咁樣做佢唔理咁多佢等唔切啦，唔好理啦，分唔清就分唔清啦，咁就食咗，咁都唔關雅各事噶，係咪？雅各已經係聽佢媽講阿仔有咩咒詛歸我身上，你只管聽我講，而家快啲去幫我預備隻羊羔，等我嚟劏咗佢，等，整啲野味俾你老豆食。嗱，弟兄姊妹，呢個就係希連書所講之前就雅撒珥書所講嘅，神嘅話你應該相信啦。事情就係咁樣咯。咁好啦，其他嘅教會或者係教會機構又點樣睇雅各同以掃之間嘅事情呢？和合本把取代譯作欺騙大大愚弄了全球華人教會。呢個嘅 heading 咧係我寫嘅。呢個機構耶書亞研經中心咧，佢嘅反應係點嘅咧？佢話以掃既然已經將長子名分賣咗俾雅各，咁樣咧以撒要傳落去嘅嗰個長子嘅祝福咧，就已經係屬於雅各嘅，係講得啱嘅。所以喺屬靈層面嚟睇咧，咁呢個係無可否認嘅，唔能夠係推翻嘅。現在以掃做的其實是在偷取屬於雅各的東西，他名雅各豈不是正對嗎？因為他欺騙了我2次。原文呢係用手段取代，他從前奪了我長子的名分，你看他現在又奪了我的福分。佢話以掃呢唔承認自己嘅錯，冇為自己將長子嘅名分出賣而悔過，冇後悔到反而呢顛倒事實，話雅各佢用手段搶咗佢嘅名分同埋祝福咁事實係咩雅各冇欺騙佢嘅長子名分，亦都冇奪取佢長子嘅祝福，因為嗰個已經係屬於雅各啦。嗱，
呢一度嘅結論咧就係呢個耶書研經中心發出嚟嘅。咁我咧覺得係啱嘅，因為第一，雅各真係冇呃佢阿哥，而佢亦都冇全心意呃佢老豆，但係佢阿媽嘅權力之下，咁你知道過往嘅無論猶太人嘅社會或者我哋中國人嘅社會咧都係噶啦，係咪？仔女係要聽父母話嘅，就算有時佢叫你做啲唔啱嘅嘢咧，你都要聽嘅。咁呢個係好無奈啦，係咪？咁雅各同樣都係喺呢個無奈嘅情況之下，要聽佢媽話，咁就呃咗佢老豆，使佢老豆咧係認唔到。你話被騙都得嘅，但係唔關雅各事啦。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呢樣嘢啦。所以呢個嘅研經中心咧講嘅嘢係啱嘅。以掃咧就好嬲啦，係咪？哇！佢連續2次都係咁樣好狡猾，佢一定咁樣講呃咗我啲嘢，我唔會放過你嘅，我一定要殺咗你。咁呢啲說話咧就俾佢阿媽啦聽到喎。咁全世界阿媽咧都係好愛錫自己啲仔女噶啦，係咪？尤其是自己最中意嘅仔女幾時都要將最好嘅嚟到俾過佢嘅甚至有啲阿媽咧真係違法違規不擇嘅手段，都要攞到啲最好嘅嘢嚟到俾個仔女嘅。咁同樣啦雅各嘅媽媽都係一樣哇！一聽到唔得，個大佬咧要殺個細佬，咁我點能夠喺一日之間咧有2條人命即係話一個就以撒啦，係咪？佢老公啦會死啦。第二咧就係個自己嘅最錫嘅細仔啦雅各亦都死埋。呢個打擊太大啦，太嚴重啦，唔可以，我即刻要通知個細嘅。咁叫雅各走啦，你阿哥要殺你佢唔會接受咧佢自己公平咁樣喺自己願意底下嚟到賣俾你個長子名分佢而家好後悔佢話你佢佢只有就要你死嘅咋。阿仔你而家聽我講，咁快啲去走去你舅父嗰度，就係拉班，就係北上，就係好似個地方就等於今日嘅敘利亞啦。咁呢度咧都相當遠噶。咁跟住咧我哋睇呢一幅圖就係雅各夢見天梯啦。原來咧呢個天梯咧咁裏邊蘊藏住一個好大嘅秘密嘅。喺整個基督教嚟講啦只係根據呢本66卷聖經嚟到講解嘅時候咧，一碰到呢一度雅各嘅天梯咧，就冇幾多嘢講嘅啫。咁就最多係咩就講到呢個天梯咪就好似主耶穌所講嘅，天使在人子身上上去或下來咯。其實呢個說話係錯噶不過照講翻啦咪就咁多咯。咁個天梯本身有咩意義個天梯有幾長有幾多級呢個天梯有冇講到同雅各兄弟以掃之間嘅關係嗱，呢啲就無可奉告啦，因為點解係冇嘛？咁係咪真係冇咧？嗱，弟兄姊妹梗係唔係啦，我都講咗好多次啦。今日基督教整個基督教淨係死命咁只係接受一本聖經，呢個就係愚蠢呢個亦係俾猶太人噶嘛。喺第1世紀嘅時候已經開始呃咗你啦。好多基督教嘅學者咧，佢又唔肯去深入去研究，有啲有都好啦，佢都唔夠膽去推翻傳統所信嘅係我哋得一本聖經嘅，佢唔夠膽去推翻佢，佢應該要勇敢啲，就係要改變翻佢。唔係今日神俾我哋嘅話太豐富啦，何止66卷仲有好多好多卷噶，一切都係冇矛盾噶對我哋有益噶，佢肯唔肯咁講咧？咁好多都唔肯噶嘛，就令到咧喺基督教裏面咧好多嘅你同我嘅信徒就虧損咯，明啲又唔明啲咧，唔明就多過明咯，啱唔啱？原來唔係呢個天梯，當日雅各夢見嘅時候，呢個根本係一個大秘密，因為裏面係一個大嘅預言，同時咧佢亦都解咗耶穌所講佢話這世代還沒過去，這世代講乜嘢這世代係咩意思係咪？嗱，呢個咧就遲下先講。嗱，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到當雅各逃難逃命嘅時候，佢係北上啦，咁好快咧去到一個地方，嗰個地方就叫咩？嗰個地方咧就係等於而家現代而家聖經所講嘅伯特利，咁以前唔係叫伯特利嘅以前叫路斯。咁去到呢個地方，跟住發咗呢個夢，見到哇好多天使上去下嚟，
跟住聽到天使咧就同佢講咗好多嘢。咁究竟有咩意義啊？弟兄姊妹，有咩意義啊？嗱，單係我哋而家呢本聖經所記啊，見到啲異象啦，有天使上下嚟啦，咁有咩意義啊？對佢弟兄姊妹，就係要證明啊，俾雅各知道，神已經悅納咗你成為長子，就係咁解啦。所以咧，你成為咗長子之後咧，我就將個第一個福嚟俾佢你。呢個福係咩？就關於你嘅國家、你嘅民族同你嘅兄弟嘅民族同呢個世界嘅格局嘅結局，格局同結局嘅發展係點樣？你係點樣嘅？同埋你嘅後代係點樣嘅蒙福嘅？嗱，呢個咪就係神藉着天使去俾佢嘅一個好大嘅禮物咯，明白未啊？所以咧就俾佢知道你係做得啱噶。人哋話到你咁衰，你阿哥話到你咁樣，我唔認為係啊。你咁渴慕要得到最好嘅福分，就長子名分啊嘛，同埋你阿爸俾佢祝福啊嘛，所以後就係我所欣賞嘅咯。今日咧好多基督徒都係以為自己信咗耶穌有冇睇聖經啊唔緊要啦，有冇返聚會都唔緊要啦，點知就好緊要啦。喺你可以嘅情況之下，你每日都去睇聖經，你經常就去聚會，唔明聖經就問到篤為止，冇人答到都好啦。主啊，你教我啦。哇，你話神幾欣賞你啊，跟住侍奉啦，你又肯樂意幫人啦，將你最好嘅攞出嚟啦，無論你嘅才幹啊，或者神俾你嘅恩賜啊，或者你嘅金錢啊，或者你嘅好多方面，係咪？你話神幾咁欣賞你？你有咁樣嘅渴求追求，要神使用你，要將好嘢分俾其他，無論係弟兄姊妹好，或者係微信嘅帶佢信主都好，一切都係神祝福，一切都係神欣賞，咁神點會唔祝福你啊？啱唔啱啊？神一定祝福你嘅，正如雅各一樣啊。咁佢渴求嘅就係呢樣嘢啦。所以佢哋兩兄弟出世嘅時候，佢阿哥先出啊嘛，點知原來後邊仲有一個就係雅各以一隻手仲捉住佢阿哥嘅腳踭，即係話唔好漏咗我啊，我死都要捉住你噶啦，等。咁佢阿爸阿媽真係好稀奇你又叫找住啦，你找住咩？你找住神嘅祝福，係咪？當然啦，我哋唔好成日為着啲利益啦，我當找住神嘅祝福係一個利益都好啦，而唔去諗你係點樣去為神付出啦。其實你有機會去為神付出嘅話，或者受下啲咩苦啊，或者係有啲咩艱難啊，越嚟越多等等俾人誤會諸如此類啦吓，呢個都係一個福嚟嘅，弟兄姊妹，呢個都係神訓練你同我嘅福。有一日神就會使你去為佢成就更大嘅事情，所以唔好發脾氣唔高興埋怨等等，早知唔好咁啦，等等呢啲嘅說話反而係咩？感恩啦，多謝啦，欣賞神啦，有信心啦，知道神咁樣俾我遇到呢啲艱難等等，一定係對我有益嘅要有呢個正面嘅思想咁樣。你話唔好話神天使喺你身邊嘅天使佢都拍手掌好嘢 ，good job， 係咪真係噶，係咪？所以咧，我哋咧要喺雅各身上咧嚟學到呢啲嘢。跟住我哋有兩幅圖要睇嘅。首先第一幅咧就睇翻咧嗰個天梯嗰個圖畫雅各咧就喺天梯腳下咧就瞓得好甜啦喺度瞓緊覺，就發緊呢個夢嗰個圖畫。嗰度咧有一段文字咁第二幅圖咧有左邊咧就嗰啲回教徒，係咪？咁下邊有好多死人骨頭啦，咁佢哋咧攞住嗰啲把刀啦，係咪？隔籬咧就係基督教啦，就用聖經嘅啫，以德服人以真理服人啦，咁左邊嗰個回教徒嗰個咧就係大家咧成日聽聞噶啦，回教徒傳佢哋嘅道咧，傳佢哋教點傳左手就係可蘭經，右手就把刀，任你揀，有邊個唔會揀可蘭經啱唔啱邊個願意死咁佢就係咁樣啦，逼人啦。我哋咧先讀雅各天梯嗰幅圖，下邊咧有段嘅文字嘅 Angels are ascending and descending and faces in the midst of the steps. The Most High will raise up an heir 即係後代啦 of the descendants of thy brother Esau。意思即係話咧
神有一日咧就要喺你嘅兄弟以掃嗰度興起一個人，就成立咗一個回教。一陣間就你知道噶啦，就點解講回教？好啊，咁咧就呢度咧係一個單數 heir 係後一個後代係一個啊，咁係人都知道回教最出名嘅代表人物就係穆罕默德啦，啱唔啱啊？個個要興起佢，咁興起佢係做咩咧？話 all the lords of the nations of the earth will accept it， 咁梗係威脅世界啦吓，令到咧世界萬國好多人咧，好多嗰啲做下頭嘅都怕咗佢啦，就接受佢啦。啊，點解咧 ？Who have done evil against thy seed and will be given into his hand？ 咁而咧呢個嘅穆罕默德咧，即係代表咗回教啦。佢哋興起之後咧，就會對你嘅後代係唔好嘅。咁同埋一段文字咧，仲會繼續咁講啊，就話咧he 即係 Muhammad 啊 ，began to rule them with violence， 係咪？佢要用暴力嚟到統治呢個世界。嗱，今日咪一樣 ，to reign 即係統治啊 over them，and they cannot resist him until the day when his decree goes forth against them to serve the idols and to all them that appear in such a cause。意思即係話咧，穆罕默德同埋整個回教，佢就用呢啲咁暴力嘅手段咧，去攞得呢個世界啦，去征服好多人啦，要好多人去聽佢講啦。咁而嗰啲人咧，亦都抵抗唔到佢啦。咁呢個情況會去到幾時咧？直到咧呢個回教穆罕默德帶動啦就令到跟佢嘅人咧要去拜偶像啊。所以你唔好以為回教係冇偶像啊，拜偶像，同埋咧一路去傷害嗰啲人，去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啲人無法忍受啦。咁就嚟到反抗啦，所以你會見到啦回教徒今日咧仍然都係喺度用緊呢個方法去逼人啦，你要入教啦。經過咗已經你知道已經好多年啦，回教係主後600年興起噶嘛，開始噶嘛，應驗咗雅各所講預言啦。到今時今日啊，有好多人咧已經係好厭倦、好厭煩啊，好討厭回教佢係呢種咁嘅強迫人嘅方式啦。咁佢哋咧就反抗啦，就離開啦，轉教啦，咁甚至有好多咧近期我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聽到一啲消息，就係真係確實喺回教世界裏面有好多嘅地區咧嘅回教徒咧係信耶穌，包括譬如印尼啊、沙地阿拉伯噶，咁甚至無咧以色列咪不斷迫害呢個嘅加沙嘅，咁加沙啲人就好慘啦好多都婦孺啊等等咧被屠殺啦。咁當然呢件事係喺聖經嘅角度嚟講咧，以色列人係犯錯嘅。咁佢哋手無寸鐵咧敵唔過以色列人啦喺神嚟講佢做咗啲咩啊？唔好以為神冇做嘢，原來神係暗中嘅喺加撒人身上咧做咗好多嘅神蹟奇事，安慰佢哋啊，向佢哋顯現啊咁樣。咁咧就好多加沙人咧就信咗耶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件事啦？咁除咗神咧淨話同佢講話，你嘅兄弟以掃將來會有啲咩發展，就即係會有嗰個穆罕默德出現啦。等等等，除咗呢段說話，呢個係一個預言，咁而家應驗咗啦。之外，神仲同佢講就係而家你睇到呢個第7題目7嗰度啦。喺雅各逃往哈蘭嘅路上遇見神，同埋得到佢嘅應許。咁咧就喺 OTB 啲書嗰度就係雅撒珥書嗰度咧有記載嘅。佢話 Jacob met the Lord on his way to Haran and received the promised blessings。Book of Jasher 就係呢本啦，30章。The Lord appeared there unto Jacob on that night。神咧向佢顯現啦。He said to him， 同佢講啦 ，I am the Lord God of Abraham and the God of Isaac thy father。我就係亞伯蘭嘅神，亦都係你父親以撒嘅神。The land upon which thou liest, I will give thee and thy seed。而家我要將而家你躺臥嘅地方俾過你，同埋俾過你嘅後代。咁就係跟住雅各後來講就係伯特利啦。這不是別的，呢個地方真係好奇特這是天嘅門神嘅殿咁樣。And behold, I am with thee and will keep thee wherever thou goest, and I will multiply thy seed as the stars of heaven, and I will cause all thy enemies to fall before thee, and when they shall make war with thee, they shall not prevail over thee. I will bring thee again into this land with joy, with children, and with great riches.
嗱，喺我哋睇開嘅嗰本嘅舊約聖經裏面咧，神都有咁樣應許佢啦，就係會擴闊佢嘅境界啊，會增加佢嘅後代啊，我會將你平平安安嘅帶翻去到你嘅家鄉啊，等等，係咪？喺呢個嘅雅撒意書咧，同樣都係咁講，而且仲加咗啲新料。個新料就係咩啊？就係話嗱，我淨係睇一句咧，佢話當他們即係佢嘅敵人啊，雅各啊，以色列嘅敵人與你交戰時，他們不會戰勝你。咁你話有冇應驗到啊？神答應咗，即係話你以色列人，你雅各喺地上嘅時候同任何人打仗，佢哋都唔會咁容易打贏你嘅，除非係你犯罪。你唔犯罪，你唔會唔聽神話嘅時候咧，咁係冇問題啊！你幾時都贏嘅，啱唔啱啊？咁大家睇到啦，當以色列人復國嘅時候，喺1948年，咁一宣布咗建立佢個國家嘅第二日，就跟住就打啦。由埃及啦，有北邊嘅敘利亞啦，係咪？有阿拉伯國家啦吓，咁幾個國家嚟到圍攻佢。人哋嗰啲軍隊嘅人數仲多佢嘅全國嘅人口，咁你話照計就冇得贏啊，但係都一樣贏，而且贏得嚟每次都仲可以擴大佢個範圍嘅，所以先最後就有今日以色列呢個嘅地方啦。但係神呢就冇將裏面嘅所有嗰啲其他嗰啲外來嘅人趕走啊，就正如約書亞嘅時候，係嘛？約書亞已經盡力趕走迦南地裏面，即係而家以色列裏面嘅嗰啲嘅拜偶像嗰啲人啦。但係始終後來咧，佢哋嘅後代咧就冇約書亞咁盡責啦，冇趕晒。神就話啦，既然你哋咁樣，咁我就唔會將佢哋趕走晒啦，就繼續咁留喺度。所以直到今時今日，以色列唔會喺境內全部冇晒呢啲外族人，係一樣會繼續有，直到主翻嚟。只不過就係當以色列人聽神話，佢哋就會贏；唔聽話就會輸。好啦，嗱，我哋而家睇一幅衛星圖片，咁咧你見到咧有三個咩文咧係希伯來文嚟嘅。正話咧咪講話神答應咗雅各，我要將你而家所躺臥嘅地方賜俾你同埋你嘅後代。好啦，咁講咗，咁神一定要做事啦。好啦，咁喺人嚟講，我點知道你講嘅呢個地方你真係會俾我同我後代啊？估都估唔到咧。當然我會俾你啦吓。神點樣做咧？原來神咧就喺呢個地方，就係佢躺臥嘅地方，就係以前叫路斯嘅地方咧。咁咧喺衛星發現到我唔記得係邊一年啦吓。美國嘅衛星咧影到點解喺呢個地面上面有啲嘅字咁樣嘅，有啲字體嘅？咁跟住佢哋咧就再深入去放大嗰時候，原來係希伯來文嚟嘅。咁就有三個字。你而家見到圖片就係咁啦。咁上邊嗰個字係解咩？就係 lose， 路斯希伯來文發音就 lose， 但係喺英文咧唔係讀 lose 嘅，係讀 lux 嘅。跟住右下角咧係咩嚟嘅咧？原來就講神嘅名啊，神自己嘅名就係 Yo。你見到喺角落頭右邊 Yo He Vau He， 學過希伯來文嘅都知道噶，就係讀法就係 Yo He Vau He。咁呢個 Yo He Vau He係咩意思啊？就即係解耶和華。但係由於咧猶太人咧，佢哋嘅教訓就係唔可以直接稱呼神嘅名字啊嘛。咁所以咧就用呢個字解出嚟，其實就係 Lord Adonai Lord 咁解。咁所以佢哋咧就唔敢直接讀Yo He Vau He， 或者而家我哋英文Yahuwah 咁樣噶，係唔應該嘅，唔可以嘅，咩都用 Lord My Lord 主咁樣。隔籬咧最左邊呢個咧係咩意思啊？呢個就係叫以法蓮嘅名啊 Apharim， 第一個字母啦叫 Aleph 啊嘛，跟住咧就 Fe Apharim 最後尾嗰個 Man 係嘛等等。原來神真係喺度留低個記號喎，個記號就係喺呢啲岩石上面咧，佢刻咗啲字上去，就係路斯神嘅名同埋以法蓮。咁路斯咁後來咧就雅各就叫佢做伯特利啊嘛。咁起碼大以前就叫路斯啊嘛。所以神咧真係好智慧嘅，我唔刻伯特利我刻路斯。咁俾你知道，俾所有以色列人都知道，你嘅祖宗雅各曾經就喺呢一度躺臥過，發咗個美夢，並且有個好大嘅秘密就係預言佢哋
你哋民族嘅將來同你兄弟嘅以掃嘅將來會係點樣嘅，等等等，包括埋全世界在內。咁即係話你知道呢啲岩石唔易變噶嘛，咁所以到而家咧呢幾個字都仲喺度嘅，即係有路斯呢個名啦，有神嘅名字啦，有以法蓮。咁點解又有以法蓮咧？就係呢個係衛星圖嘅字嘅上面寫住呢個啦吓，咁就解釋過啦，我唔解釋啦吓。左邊呢幅地圖啦係咪？咁啊圈住咗以法蓮，下邊就伯特利啦，再下邊咧就係咩耶路撒冷。咁所以點解會有以法蓮咧？就係話而家路斯呢個地方就係雅各躺臥過嘅地方，夢見天梯嘅地方就係喺以法蓮境內嘅意思就係咁解。約翰福音1章51節就係耶穌講嘅說話，提翻正話嗰個衛星圖片喺嗰啲岩石上面，喺以法蓮呢個嘅支派裏面嘅地方裏面咧就有呢字，個目的係咩？意思係咩咧？就顯明神係信實無謊言嘅，佢答應咗雅各，就真係答應咗雅各。我喺呢度刻咗，就永遠都係你嘅。咁唔單止有神喺當時同佢講呢啲說話，跟住神仲親自嚟呢個世界，就即係主耶穌啦。佢親自嚟，就同周圍嗰啲門徒啊，同埋周圍跟隨佢嘅要聽佢講嘅嗰啲猶太人啊，或者外邦人咧，嚟到講啦，就係約翰福音1章51節佢話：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你們將要看見天開了。神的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先唔講呢句說話咧，係有少即係你嘅譯本啊，有即希臘文嘅譯本有少問題。之前咁我要再補充就係，即係連神嘅兒子佢都真係嚟咗呢個世界，佢真係向周圍嘅猶太人宣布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嚟。咁佢哋啲人就會諗到啊，呢啲說話咪就係雅各當日嘅夢裏面啦，有天使真係喺嗰個梯上去下嚟啊嘛。今日哇，主耶穌又再重複翻一次，咁即係咩意思啊？又即係話神又再一次嘅印證咯，再一次好似支釘咁樣揼一次又再揼一次，揼到好實，就係話當日嘅天梯滿有神俾雅各祝福，而神對雅各嘅應許今日實現咗喺你哋嘅眼前。今日你聽到我講，你哋會睇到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嚟，後邊寫住在人子身上，呢個係錯嘅。咁你去諗下啦，天使喺人子身上上去下來啊，意思即係喺佢身上咁上落落喺佢嘅身上。你諗下你嘅身體，你整個人會唔會俾人哋喺度上嚟上去，即係咁樣嚟到踩嚟踩去咧？上嚟上去意思係踩嚟踩去啊嘛，因為佢係梯嚟噶嘛，啱唔啱啊？咁咪好唔好咯？好唔好睇咧？同埋亦都係好冇禮貌啦，啱唔啱？何況呢位係神嘅兒子，佢點會俾你喺佢身上咁一級級上落下上學啦？咁原來咧就係咧呢個希臘文嘅譯本啊，佢係譯自當時嘅原裝希伯來文嘅時候，就唔知譯嗰個做乜事要咁樣改，或者有可能咧就係希臘文本身嗰個手抄本就冇改到，唔係咁樣寫在人子身上嘅，而係後來嗰啲嘅再翻譯嘅時候咧，或者可能英文版啦，就將佢咧就再咁樣寫嘅時候，咁咪唔啱咯。咁原文咧係點嘅咧？嗰度寫啦，原裝希伯來文 In truth， 即係我喺老實咁樣講 I say to you that you will see the heavens open， 你會見到天開了。嗱，呢個啱啊。And the messengers of Elohim 就係講神嘅名啊，以羅恩啦。你會見到以羅恩嘅 messenger 咪就係天使咯。所以反而咧希伯來文佢哋以前佢寫嘅時候，好多時都唔用 angels 啊，係用 messengers 嘅。佢話 messengers of Elohim ascending and descending，你會見到呢啲嘅天使上上落落係咩啊？Because of the Son of Man， 係因為人子嘅緣故啊。睇清楚未啊？而唔係話喺人子身上上去下來啊，咁唔好睇咁恐怖啊，唔會噶。所以其實而家咧嘅新約嘅版本好多咧真係要再重寫一次嘅，要按照翻呢個原裝嘅希伯來文新約嚟到再重寫一次。咁主耶穌咁樣講嘅時候咧，咁你又唔好誤解咗主耶穌就係嗰個天梯。嗱，如果我冇記錯話咧，整個新約咧從來都冇講到呢個天梯就係主耶穌，係基督教自己一廂情願好直覺咁樣就咁樣寫咗出嚟，咁樣就解咗出嚟。其實唔係，係錯嘅。
咁主耶穌從來都冇咁講過嘅，只不過就係話上去下嚟個天使，天同地之間上去下嚟。咁如果講翻雅各嗰陣時喺嗰個天梯上面咧，天使咧就係喺上面上去下嚟。咁原來當日天使上去下嚟咧係有兩個意義嘅，係有兩個唔同嘅信息。第一個信息係講咩咧？嗱，咁我今次咧就冇列出嚟，就係其中一本嘅 OTB 咧有咁樣寫嘅，就係原來嗰啲天使咧喺下邊嘅，首先有個喺下邊嘅天使見到雅各好欣賞佢，咁跟住咧就行上去嘅時候咧，上邊嘅天使咧就問下邊嘅天使你見到啲乜嘢啊？雅各係做乜嘢啊？等等等等，咁佢話真係雅各真係好美麗啊！你自己落去睇下啦。咁原來咧呢個欣賞完雅各之後就上去，跟住咧第二個又落嚟又欣賞雅各，然之後又上翻就到第三個，係咁嘅意思嘅啫。所以佢哋咧第一重意思上去下嚟喺天梯嗰度，原來就係欣賞喺度傳遞雅各嘅乜嘢美好嘅品格，啱啱就同人相反晒嘅。而且好啦，咁第二個意思係咩咧？原來係一個大預言，就係耶穌所講嘅，佢話這世代嗱，英文中文咧都會用 this age。中文就叫做這世代啦，還沒有過去，就馬太福音24章34節啦。原來咧喺原裝嘅希伯來文馬太咧係咁樣寫嘅 ，In truth I say to you, that age 唔係 this age 啊，佢係 that age will not die until all of this is fulfilled。直到所有呢一切嘅事情就係預言咧、預告咧，全部應驗晒。咁樣咧呢個世代就係這世代啦。耶穌當時其實唔係講這世代，而係那世代 ，that 啊嘛，那世代就會過去啦。好啦，咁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邊度咧？就係雅各嗰時啦。原來主耶穌所講嘅那世代咧，就係講翻就係由雅各嗰個夢個天梯開始嘅。咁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秘密，係關乎到整個猶太人嘅民族同埋世界嘅格局嘅。喺呢卷書Letter of Jacob 咧就咁樣寫啦。But this said he to me， 嗱呢啲係希伯來文嘅文法嘅結構就係咁啊。咁喺英文嚟講應該就係 But he said this to me 嘅，佢就調翻轉 The ladder 嗰個梯 which thou saw which had 12 steps having 2 human faces which changed their appearance. Now this ladder is this age.And the 12 steps are the times of this age. And the 24 faces are the kings of the lawless heathen of this age. 原來記咗喺呢個雅各嘅天梯嗰度咧嘅呢段說話咧就咁樣講啊。天使同雅各講，佢話你見到呢個梯咧就有12級，呢個天梯咧大家唔好想象到係無限咁多因為天同地又梗係好遠啦，唔係，原來係得12級啫。而呢12級裏面每一級都有兩邊噶嘛，咁呢兩邊咧就係兩個人樣嚟嘅，咁加埋就有幾多個人樣咧？就有24個人樣。咁呢24個人樣係代表乜嘢啊？嗰個就係 The 24 faces are the kings of the lawless heathen of this age， 就係喺雅各你而家開始嘅呢個世代，嗱呢個時候就用呢個世代，因為由佢嗰時開始嘛。嘅嗰24個外邦無法無天嘅皇帝嘅樣嚟嘅，咁原來咧就即係話呢個天梯咧就講緊兩件事。第一係有12級，12級咧就代表緊咩啊？係12個時段。咁跟住兩邊嘅面孔咧就加埋24個，就代表緊由雅各呢個時候開始有12個時段，同時亦都有24個外邦無法無天嘅皇帝，佢哋咧就喺度管治緊嘅。哇！你話係咪好詳細？咁實際上現實嚟講，喺歷史上係咪真係咁咧？嗱，當然係真啦。咁我咧就會慢慢同大家講，雅各嘅天梯裏邊呢個世代中嘅12個時期嘅名稱，咁佢有12級啊嘛。咁原來每一個級就代表咗由雅各，大家聽清楚，係由雅各同亞伯拉罕、以撒嗰個時候就開始一路咧去到主耶穌翻嚟之前，整個時間就分開咗12個階段。咁呢12個階段係咩咧？主耶穌佢嚟咗世界上嘅時候咧，佢就話那世代就咁解，那世代就講翻呢度啦，就係由雅各開始數啊。
個還沒有過去。咁陣間你知道點解會話還沒有過去啦？就唔應該寫話這世代啦，因為一話這世代咧，我睇過啲解經嗰啲啦，或者你上網你都可以睇到啦。咁佢哋咧一般都話，你話這世代啊嘛，主耶穌話就係由主耶穌呢句說話開始，一路去到將來，咁咪錯咯。主耶穌意思係講翻以前就那世代。咁12級咧，呢12個時段咧就係乜嘢咧？首先咧又由最低級嗰度開始，第一級。第一個時段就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迦南地嘅時期，咁佢嗰陣時曾經住過迦南地啊嘛，咁後來咧到雅各嘅時候咧就落埃及，跟住咧第二個時段啦，就係落埃及呢度唔係淨係作王啊，首先係作王因為約瑟係差唔多皇帝咁滯啦，同埋就為奴為奴，咁後來做咗奴隸啊。順便咁講咧，咁你讀到保羅嘅書信啊，或者係創世記嘅時候咧，就講到猶太人咧會喺雅各嗰度、埃及嗰度咧做奴隸咧400幾年。嗱，冇可能做奴隸做400幾年噶。如果係咁嘅話，成個民族都冇晒啦。一個唔認識約瑟嘅新王，呢個法老王都已經搞到成個以色列人好痛苦啦。嗰陣時先啱啱開始，跟住你仲有400幾年啦，你要係咪啊？正式係滅族啊？啱啊！用我嘅理智去諗下就知道唔可能啦。咁既然咁，猶太人喺埃及又受咗幾多苦咧？喺埃及應該話喺埃及嘅時間又有幾耐咧？其實好短啫嘛，係得210年。我同你講，咁而所謂430年咧，因為佢仲有另外嗰200幾年喺迦南地啊，喺迦南地啊。咁你睇呢本馬所拉版聖經咧，你就自然睇唔到，因為點解咧？因為喺創世記嘅時候，神同亞伯拉罕講，由你開始你嘅子孫就要落去埃及嗰度做奴隸，做第4代，即係經過咗好多年啦，400幾年啦。咁原來咧喺74譯本咧呢句說話咧，佢唔係淨係講提到埃及嘅，佢仲有提到呢個咩迦南地啊。咁即係話係首先喺迦南地住，然之後咧就落咗埃及，兩邊加埋先430年。記住，兩邊加埋先430年，而且以色列人喺埃及真正受苦嘅時間係唔超過100年。我同你講係唔超過100年，先至由摩西帶佢哋出去。咁呢個題目咧要遲下有機會先再講。就第三個階段係咩啊？天梯第3級就係咩啊？就係去到西乃山嗰度啦，領受律法嗰度呢40年，係咪？係咪另一個階段咧？所以呢個第3階段，第4階段咧就約書亞就要帶佢哋咧去到入咗迦南啦，係咪？離開曠野啦，唔能夠再住落去啦。呢個係第4階段。第5個階段咧，約書亞死咗之後咧，就士師管理啦。士師管理咗佢哋咧，由幾百年，有300幾年啦，直到撒母耳為止。然之後咧就王國時期開始啊，就第6個階段啦。即係第6級就係掃羅第一個作王啦。好啦，咁掃羅咧就令到神好唔高興啦。跟住揾大衛代替佢啦，等等等。大衛之後又到所羅門啦。好啦，所羅門一死咗之後咧，因為所羅門咧又係唔聽神話啦，咁佢自己惹下咗個禍咧，最終咧就將自己原本係一個國家就變為咩2個啦。咁呢個時候咧就係第7個階段啦，南北分開咗，兩邊都好長時間噶。所以又係另一個階段嚟噶，就係第7個階段啦。兩邊都唔聽神話，南就好過北啦，南即係猶大啦，同便雅憫啦就好過北邊嘅以色列啦。但係最終都係要被擄啦，亡國啦。好，亡國之後咧，北邊就去咗敘利亞，一路咧就散晒。咁南邊就去咗巴比倫。咁呢個咪第8個階段咯，就係第8個梯級。然之後咧，巴比倫嘅時候咧，咁神透過耶利米啊嘛，預言咗你哋咧會重新再翻去你哋嘅鄉下以色列嗰度咧去重建聖殿，就係第9個階段啦，就係波斯馬代啦。巴比倫就係被擄嘅階段，第9咧就係波斯馬代嘅階段啦，就重建。呢度寫少咗啦，就重建。重建之後咧，咁佢哋就生活好穩定啦，政治又穩定啦，跟住就波斯馬代就俾希臘亞歷山大滅咗啦。滅咗之後咧，就亞歷山大咧詳情唔講啦，咁佢咧就後來答應咗猶太人，我俾你哋，我批准你哋可以起會堂。咁原來佢哋咧就一路咧猶太人咧一路以嚟咧就有個問題，佢點樣可以集結到自己咧？喺北邊俾人滅嘅以色列人，又或者南邊回歸嘅耶路撒冷嘅以色列地嘅猶太人，咁佢哋咧都好想起會堂，但係佢唔敢噶嘛。但係亞歷山大咧 OK， 我俾你，
咁所以以後咧就有會堂啦。所以會堂咧就係咁樣嚟嘅。跟住第11個階段啦，咁羅馬帝國啦，後來興起咗啦，滅咗希臘啦。咁呢個時候咧就主耶穌嚟到啦，就釘十字架。好，羅馬帝國咧，你要知道要分東西羅馬啦。咁跟住咧西羅馬咧好快去到主後400年幾年咧就冇咗啦。猶太人咧，你知道佢曾經嗰時反抗羅馬帝國啦，連續試過喺唔同時間裏面啦就有2次咧去反抗呢個政府啦。卒之咧就俾提多啦，第一次啦，跟住隔咗幾十年又俾另一個將軍咧就對佢哋好殘忍啦殺咗佢哋好多人啦，釘佢哋十字架啦。聽講嗰啲嘅資料咧就話咧有成7000座十字架，即係嗰啲猶太人咧俾羅馬兵咧釘死嘅，成個猶太人咧就家園被毀啦，咩都冇啦，被擄啦，周圍散晒啦。咁跟住就進入咗咧就係第12個階段啦。猶太人咧從此之後咧就消失咗啦，佢唔係真係消失咗，而係隱藏咗啦。神就將佢放開咗一邊啦，就教會嘅開始啦。咁直到保羅所講啦，有一日當外邦人嘅數目添滿咗咧，咁神咧就會重新咧嚟到再使用翻咧猶太人啦。而家呢個時間係咪就係嗰個時候啊？咁而家咧淨係猶太人咧都多咗好多人信主啦。咁當然亦都有唔信嘅都仍然都好多啦。咁起碼就係你要見到喺教會嘅歷史長流流有成2000年啊嘛，你係聽唔到猶太人有啲咩嘅作為啊？佢哋真係好似俾人哋收埋咗一樣咯，隱藏咗咯，就係第12個階段就咁啦。但係教會咧代替咗佢哋啦，傳福音啦、見證神啦等等，等候主翻嚟啦。所以咧，主耶穌話那世代還沒有過去，就唔係這世代，那世代就講呢樣嘢，就係由1至12嘅階段，而家去到第12個階段尾啦。咁啊，呢一切都要應驗，真係全部應驗晒。睇聖經你咪睇到就係咁樣，即係12個階段咯。喺神眼中嘅以掃係點嘅咧？Esau in God's eyes 啊，咁根據咧亞撒珥書 Book of Jasher 28章20節咁講 ，And Esau was a designing and deceitful man, one who hunted after the hearts of men and inveigled them。即係意思即係人以掃係一個心機深沉、善於欺騙人的，他總是想辦法接近人。咁利用各樣嘅手段嚟到蒙騙人，反而以掃就係一個咁嘅人。咁順便咁講啦，雅各咧咁去到拉班嗰度咧，咁佢咧第一個中意嘅就係阿拉結啊嘛，就唔中意阿利亞啊嘛，利亞就係家姐啊嘛。佢諗住啦好開心啦，能夠為到佢心愛嘅人嚟到養羊啊，幾辛苦都冇所謂啦。佢嘅舅父拉班咧有一個陰險狡猾嘅人啦，咁你為佢緣故咧，你幫我喺度做7年嘢啦，咁啊我會將佢俾你啦，快快樂樂咁樣7年就過咗啦。到結婚嗰日啦，洞房嗰日啦，咁佢咧就諗住真係可以揭開下我老婆嘅面紗睇下佢個樣啊。點知一揭唔係拉結，唔係我心愛嘅，點解啊？係家姐，係你啊？點解會係你啊？咁跟住咧好唔高興啦，就走去咧質問拉班啦，舅父，點解你要咁啊？你唔係答應我話我同阿拉結結婚嘅咩？點解你而家揾咗你個大女嚟鬥替啊？你唔知嘅咩？喺我哋嘅規矩裏面大嘅未嫁，細嘅唔可以嫁先過佢噶嘛。咁所以我咪俾個大嘅嫁咗俾你先咯。咁因為雅各咧素來都唔中意利亞一樣嘢噶嘛，就係佢嘅眼咧好細啊，即係好似蒙豬眼咁樣，同埋成日都冇精神啊嘛。咁係人都唔中意噶啦，係咪？但係細妹拉結咧就唔同啦，好靚啊嘛，又精神又活潑啊咁樣。咁而家竟然咧就俾舅父咗，點都唔講啦。咁最後咧就再做咗7年啦。咁佢亦都真係娶咗拉結啦。大家有冇諗過點解阿利亞咧隻眼會係咁無精打采、蒙豬咁嘅眼係人見到唔中意啊？係咪佢一向自細開始生成咁咧？原來唔係，弟兄姊妹，原來係反而拉班佢個老豆係造成佢咁樣嘅。咁點解咁講咧？咁因為咧佢係大啊嘛，到你有翻咁上下咧，咁佢老豆實同我講：阿女，我要幫你安排一頭親事噶啦，要你嫁人啊，冇嘢啊，冇問題啊，嫁咪嫁咯。咁啊問啦，你要我嫁俾邊個啊？以掃我唔制。我唔中意以掃，你知以掃係一個壞人嚟噶嘛，壞蛋嚟噶嘛，你點可以叫我去嫁佢？一個品格咁差嘅人。但係佢阿爸聽唔聽啊？梗係唔聽啦。原來拉班咧同以掃好 friend 嘅，我睇啲 OTB 就知啊，大家成日都係有來往嘅。咁佢就點解要將利亞咧嫁俾以掃？咁以掃梗係好高興啦。而以掃佢人唔係借一個老婆噶，
佢之前都已經娶咗噶啦。咁你話啦，利亞梗係好傷心啦，好唔高興啦。咁佢咧就喺度喊啦，成日嗌佢老豆啊改變嗰個主意啦。佢老豆梗係唔睬佢啦。咁跟住咧，佢咧就向神祈禱啦。主啊，你憐憫我啊，聽我啊，我唔想嫁俾佢啊，等等。咁咧日日夜夜都係咁樣，日夜都係咁樣喺度流眼淚啊，喊啊。咁所以咧，久而久之咧，佢隻眼咧個眼皮咧就成個耷晒落嚟啦。就因為傷心過度、難過過度、太過唔開心啦，咁所以咧就造成咗佢嘅眼咧係冇精神，變成咗雅各見到嗰個嘅樣，我唔高興，我唔中意，就咁解咯。所以即係話利亞本來咧都係好靚嘅，同佢細妹一樣。雅各如果見到咧都係好中意佢嘅，但係就係佢老豆害成佢咁啊。好啊，譬如呢啲事，你讀呢本聖經，你點可能讀到咧？希望大家記住一件事，今日我哋所讀嘅66卷聖經，只不過係神俾教會嘅一個神作為嘅一個大綱，係大綱嚟嘅咋。咁仲有好多詳細嘅嘢咧，呢本聖經梗係冇記啦。咁冇記邊要睇到揾到咧，咪就要睇 OTB 咯，就係經外經咯。就唔好話呢啲係叫次經、旁經、偽經咯。咁今日我一路以嚟所放上去嘅信息，你見到啦，呢啲 OTB 有咩唔妥啊？反而係能夠係解晒我哋好多重要嘅問題，而且而家反而係指出可以顯示到透過呢啲書睇到馬蘇拉版我哋而家嘅舊約同新約所謂叫希臘文寫嘅新約裏邊有好多唔妥嘅地方。咁今日整個基督教嘅學者或者長老啊、傳道人啊、神學院嘅院長啊，你哋係咪應該要正視翻呢啲問題咧？而家已經唔同以前幾廿年前噶啦，幾廿年前你想揾呢啲書嚟睇都好難啦，係咪？資訊咁唔發達。但係而家幾咁發達，一上網就睇到好多書噶。咁點解基督教嘅呢啲嘅學者長老等等啦，你唔認真去重新去檢視咧，出翻本真真正正純正嘅道理嘅一本聖經咧，再鼓勵翻弟兄姊妹去睇呢啲書咧，啱唔啱？因為呢個係你嘅責任嚟噶，而且保羅都話啦，教會係咩？教會係真理嘅柱石，柱石你知幾重要啊？同埋根基，兩樣都咁重要，兩樣都有事嘅話，你間屋係咪冧啊？所以今日基督教好多嘢錯咗都唔知，甚至知道錯都唔知點樣去揾到個真正答案，就好容易咧就會產生好多嘅對信心嘅影響嘅事啊，係咪？或者俾異端入侵都唔知啦。希望大家能夠明白我講嘅，願主祝福你哋。